我揸夜間的士嘅，但係每晚最後一程都會留俾最特別嘅客人。先生去邊啊？黃大仙啊，剛放工啊？係，以後都唔使返啦，退休啦？裁員啦，做咗幾十年，話裁就裁，生意唔好。有咗 AI 之後，好多職位都唔再需要，我哋會補足錢俾你㗎。我喺度做咗幾十年，冇功都有勞啊！時代變咗啦，我哋都冇辦法。而家雖然生意唔好，但係我哋有粥食粥，有飯食飯，一定捱得過㗎。梁叔，有咩事啊？我要見董事長。冇預約，董事長唔會見你喎。我喺度幾十年，見佢拜爺都唔使預約。時代唔同咗啦。時代係咪真係變咗？時代冇變，變嘅係人啫。以前嘅事頭，無論遇到咩困難，係會諗辦法解決困難，而唔係解決幫佢嘅人。因為以前嘅係事頭，而家嘅係老細。點解啊？事頭同老細唔係一樣嘅咩？事頭啊，係帶領人解決事嘅頭，講人情講義氣。而家啲老細啊，乜嘢都係老奉嘅，個腦由細到淨係識減成本，向幫過自己嘅人開刀，講利益，講利用。如果冇合約，講過可以唔算數，做完可以冇錢收，你都係當早啲退休，享受下人生好過啦。董事長，梁叔有問題想見你。錢解決到就唔係問題，啲老屎忽唔使理佢。唉，富不過三代，子孫不傳。